Hello， 阿輝啊，今日嚟到我哋香山小鎮呢邊，同你介紹下呢個樓盤。呢個樓盤號稱係灣區嘅貝沙灣嚟嘅，擁有一無遮擋呢個海景單位嚟嘅。最主要佢講價先5400嘅價錢，65萬咧就可以買到我哋99平嘅3房同我哋120平嘅4房南北通戶樓嘅大皇廳設計嚟嘅。仲加多1萬蚊咧就可以買到一個車位嚟嘅啦。月供都係10萬蚊左右嚟嘅，首期先2000幾蚊。佢仲可以去到咗我哋嘅巴士去到我哋港珠澳口岸同我哋嘅香港呢邊嘅太子、東涌、荃灣呢邊嚟嘅，非常之方便嚟嘅，而且咧可以現場睇嚟嘅，我哋可以試不時去現場睇睇先。OK， 我哋已經送到用品房呢度可以睇到呢度係2梯5房嘅戶型佈局嚟嘅，呢邊兩個係99嘅3房嚟嘅，呢邊咧係左右兩邊係120方嘅4房，呢邊咧就係75方嘅2房嚟嘅。我哋首先睇下呢個99方嘅3房戶型啦。呢個實木嘅智能門咧，4合一嘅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嚟嘅。入到門呢都係做嗰個預留嘅一個鞋櫃位置嚟嘅，整體空間都非常唔錯，而且直落嘅豎廳戶型嚟嘅。呢邊咧就我哋廚房都係明窗明柱，有窗戶嘅通風通光都唔錯嚟嘅。最主要咧就係呢個廳啦，就我最中意啦。呢個廳咧餐廳客廳連喺一齊。就可以一齊無遮擋咁睇到我哋嘅江景呢邊啦，你睇180度無遮擋江景，樓下嗰邊係喺別墅嘅位置嚟嘅，所以到時係冇咩去遮到你嘅視野嚟嘅。你嘅樓層都要稍微高啲，超過5樓往上，基本都係睇到咁靚嘅江景樓啦。對面就係我哋嘅白蕉呢邊最有名嘅白蕉淡水樓嚟嘅啦。呢邊咧係做咗乾濕分嘅一個休息區嚟嘅，廚房咧係做咗2轉式嘅個乾濕分嚟嘅，非常唔錯。呢度係做咗陽光房嚟嘅，都可以睇我哋江景呢邊景觀同埋通風效果都非常唔錯嚟嘅啦。呢邊咧就我哋第二個房間啦，同樣都係180度取光落地呢個設計嚟嘅，都可以睇到我哋嘅一臨無遮到嘅江景視覺嚟嘅，景觀都係非常唔錯。住喺呢度咧，3成一定非常舒服嚟嘅。呢邊係個套位嚟嘅，都係做一個金光濕分嚟嘅佈局設計嚟嘅。到時呢個房間都係兩邊採光、兩邊睇風江景嚟嘅。呢個景觀係非常唔錯，而且住喺呢度咧，景觀靚、環境靚，最主要價錢都好平嚟嘅。低至5000幾蚊就入手，呢度仲被號稱為灣區嘅貝沙灣嘅一個旅遊勝景個咁樣嘅舒適環境嚟嘅。我哋依家去睇睇下一個戶型120方嘅戶型，一齊望望先。OK， 我哋已經到咗120方嘅大皇廳4房嘅戶型啦。入到門呢邊都係贈送咗個一戶花園嚟。呢個空間你無論做個雜物房、衣帽房或者係個書房仔，佢都冇問題嘅。同樣都係採光設計嚟嘅。呢第一個房間都係採取咗180度呢個採光設計嚟嘅個房間，整體佈局空間大細都非常唔錯嚟嘅。而且第二個房間對住我哋嘅窗戶呢邊，形成個南北通對流個戶型設計嚟嘅。而且呢個客廳咧，佢有接近6.5米嘅大客廳嘅設計，非常之大同埋舒服。住喺呢度，無論你喺呢度開個聚餐啊、搞個小生日 party 啊，咁樣嘅空間感一啲都冇問題。最主要佢係睇住我哋江景呢邊嚟嘅，稍微有少少嘅遺憾咧，就係佢係俾前面呢一棟樓遮到少，但係佢兩邊都係睇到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嚟嘅。雖然話冇180度咁樣嘅無遮擋視覺，但係佢呢個效果都唔會太差。而且呢邊嘅第3個客人房咧，都係無遮擋嘅一個視野城市景觀，都係睇到咗180度取光設計嚟嘅，通風通光效果都係唔錯，會舒服嘅。而且乾濕分離嘅客位咧係一個主要嘅佈局嚟嘅啦。呢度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兩邊採光都係睇江景為主。雖然做唔到180度，但係個景觀景色都唔會太差嚟嘅，同埋我哋應有功能都齊全嚟嘅。但係呢度咧最緊要就係佢嘅價錢非常有優勢，唔單止有樓巴去到我哋港珠口岸呢邊返香港都係超級方便嚟嘅，而且咧低至5500蚊左右嘅價錢，呢度咧總價 total 都係65萬就係上車，首期咧10萬都唔使，月供到2400-2500左右就可以搞到啦。呢個性價比就非常足，生活度假真係唔錯嘅一個選擇嚟嘅。可以下風樂園或者我哋私送我哋可以安排香港直通巴士嘅一個商務車去香港接你過嚟呢邊現場考察都冇問題嚟嘅。現場現睇一啲免費接送嚟嘅，可以免費了解一下呢個商路，可以評論區見。